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的神。今集帶大家嚟到佐敦西貢街嘅醉瓊樓。醉瓊樓喺香港仲有5間分店，聽聞每一間鋪頭老細都唔同。今日就輪到我去到醉瓊樓會一會啦。大家都對每一間分店呢嘅評價都好壞參半，咁我就今日一於嚟試下啦。佢嘅位置呢就喺佐敦 B1 出口行過去呢，大約3分鐘。沿住彌敦道行呢，好快就到西貢街噶啦。好啦，喺入去食嘢之前呢，麻煩未訂閱嘅朋友記得幫我訂閱，或者俾個 like 支持下我。記住唔好飛廣告，非常感謝大家。好啦，面前呢就係去到西貢街，就前面就見到醉瓊樓嘅招牌啊。見到個招牌呢，我已經感受到好悠久嘅歷史痕跡。係啊，兩位係。最後呢，我哋揀咗呢個2人套餐。咁我哋揀咗金牌鹽焗雞啦，同埋扣肉嘅，另外仲包括白果豬肚湯，仲有通菜。坐低唔夠2-3分鐘咧，就即刻嚟咗個白果豬肚湯。我覺得個湯都幾濃，而且都幾足料，有好香嘅胡椒味啦。個濃度係似牛奶同豆漿。舊梅菜扣肉呢，柴到好似煲完湯嘅豬肉咁。我認為普通兩餸飯都好食過佢，應該係我近呢幾年食過最難食嘅梅菜扣肉。大家見到嚿雞呢幾咁瘦，明明佢呢個係主菜嚟嘅，但佢份量呢係前菜嚟嘅。雞肉真係相當之蟹，其實快餐店兩餸飯其實都會好食過佢。呢個通菜呢，應該喺廚房啱啱即刻炒完出嚟嘅，所以食得出有鑊氣。竟然成個套餐最好食係通菜。總括嚟講呢，係得個菜同埋一開始嘅胡椒豬肚湯呢係飲得過。如果大家嚟食嘅話呢，就唔好叫我呢個套餐啦，不如試下其他餸啊，或者呢個50蚊2隻乳鴿啊。食翻我嘅套餐呢，我就非常之唔建議。最後埋單加330蚊，對我嚟講呢度懷舊嘅裝修同埋情懷之外呢，其實都冇嘢值得留戀。好啦，今集就嚟到呢度，未訂閱嘅朋友記得幫我訂閱。或者俾個 like 支持下我，記住唔好飛廣告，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